歡迎返到嚟日常研究部。你有冇發覺啊？好多時碌 IG 睇 Threads 總會見到啲貓唔係攤喺度就係打喊路啊，唔使返工又唔使交租，間唔中可以同主人踩單車行下山。你可能會諗，做貓做到咁真係貓新贏家啦。不過呢個世界總有例外，有啲貓根本唔係話夏天有冷氣嘆，有兩餐溫飽，或者間中出去玩下就會滿足啊。佢哋真正追求嘅係身心靈嘅自由啊，唔使一日到黑受制各種家規啊。又或者係喺有選擇權之下，可以探索世界，接觸文化同藝術，過住一種備受尊重、有基本貓權嘅生活啊。今集我哋就帶大家一齊睇下8種你未必全部聽過嘅貓新故事。雖然佢哋嘅世界好唔同啊，但都係過緊屬於自己最開心、最享受嘅生活。記住睇到最後啊！我哋呢個頻道主要係探討生活同寵物嘅有趣話題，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哋只可以持續向前。沙灘長榮貓，首先登場嘅係嚟自澳洲呢對黑貓姊妹花 Nathan 同 Winnie。平時唔少主人想幫隻貓沖個涼啊，都好似要打仗咁發晒脾氣。但你又信唔信啊？呢個世界竟然有貓天生好中意游水㗎。一開始主人帶姐姐 Nathan 去海灘玩，點知佢一見到個海，唔單止唔驚啊，仲直接踢埋腳游出海啊！過咗1年幾之後，主人再收養咗妹妹 Winnie 啊，結果仲誇張啊！妹妹第一次去海灘已經完全冇怯場，直頭一落地就衝落水啊，當自己係條魚咁游去同家姐會合啊！佢哋最治癒嘅畫面係連喺海入面游緊水啊，都會間中用個鼻仔或者個頭輕輕掂一掂對方，好似打招呼咁，然後繼續游。唔通貓嘅興趣真係會傳染嘅？依家呢對姊妹花一到夏天就正啦，一齊超住喺沙灘游水曬太陽，睇佢哋個樣就知啦，開心到呢個樣係冇得呃㗎。御膳美食貓，當唔少主人每日仲喺度煩緊揀咩貓糧啊，邊隻冇食安問題，邊隻抵食，買大包定細包可以慳得幾多嘅時候，呢隻來自美國叫 Oscar 嘅貓啊，一餐早餐淨係個碟啊都可能貴過你包糧啊。雖然 Oscar 平時有私人廚師跟開個餐單啊，不過今日主人就話想親自出手拍下片喎。早餐一嚟就係壽司級嘅三文魚刺身啊，再淋上廚師特別熬製嘅吞拿魚骨湯，跟住再加隻半熟嘅鵪鶉蛋咁多啦。始終見隻貓有啲超重㗎嘛，最後再加魚子醬用嚟調味，灑埋啲凍雪魚乾，再用食用花同藍莓擺下盤。不過對呢隻貓嚟講，呢啲都係正常操作啦，都未計有咩節慶或者佢生日，主人實會請大班朋友返嚟慶祝嘅，到時擺到成台都係頂級刺身㗎啦。呢啲享受基本嘢嚟啫。華麗公主貓，相信唔少主人都試過想買件衫仔同隻貓扮下靚，點知唔夠10秒，佢就已經逼你即刻同佢除返落嚟啦。但呢隻叫 Piori 嘅貓就啱啱相反啦，佢嘅印度籍媽媽每日唔係單純幫佢着件衫仔啊，而係要將佢打扮到好似印度公主咁，頸鏈咯、手鐲、頭飾樣樣齊，仲要喺佢塊面度貼埋粒閃石，成個造型要跟到足啊！扮靚期間，呢位媽媽仲會不時同佢唱下歌，重複咁咦哦，唔好突隻腳出嚟啊，咁樣唔 elegant 噶。而呢隻貓竟然照單全收啊！問題係呢種玩法唔係間中一次，而係日日如是。但當你再望真啲，就會發現，原來喺佢被當正係公主，讚到上天花板嘅時候，眼神睇得出佢都幾受落喎。相信對呢隻貓嚟講，每日都有得做公主，先至係佢最享受、覺得被重視嘅生活方式啊！牧場逍遙貓。對
對呢隻嚟自紐西蘭嘅黑貓蘇兒嚟講，無論你俾咩美食，當佢公主咁錫都好，如果日日要漚喺屋企啊，簡直慘過坐監。好難想象佢最初其實係隻流浪貓嚟，俾前主人就咁遺棄喺獸醫診所門口啊。好在最後遇到而家嘅主人，轉身成為大牧場嘅千金啊！而佢每日嘅生活就係可以自由自在喺牧場周圍走動，唔會聽到主人同佢講唔好啊。一得閒唔係去探班牛牛嘅朋友，就係捉甲蟲、爬樹、曬太陽，連每日嘅日落都唔會錯過噶。佢從來都唔玩咩逗貓棒嘅，反而最中意係去碌地沙。即使搞到成身牛屎味，主人都冇話過佢一句嘅。最神奇係蘇兒仲天生異稟啊，飲埋唔少牧場嘅牛奶，個胃竟然乜事都冇啊！對佢嚟講，每日只要可以親近大自然，就已經係最正嘅貓生啦。知己相伴貓，冇錯啊！好多人都話貓係好獨立、好哀嘅動物啊。但如果真係緣分到又玩得埋，相信冇一隻貓會拒絕多個 friend 嘅。對呢隻嚟自美國嘅貓 Kia 嚟講，表面上佢同一般家貓冇咩分別啊，有冷氣嘆，有足夠地方活動，2餐溫飽，過得好好啊。但佢最重視嘅其實唔係物質環境啊，而係每日陪住佢有情有義嘅2個好朋友啊。佢哋都唔係貓嚟，一隻係狗，另一隻係兔仔啊，但大家感情就好到好似一家人咁。佢哋每日互相舔毛，一齊玩，一齊瞓覺。依家最搞笑係，連後期加入嘅兔仔啊，都當埋自己係貓喎。每日就喺咁安心，唔使有乜顧忌嘅環境入面，除咗有主人愛錫，身邊無時無刻仲有好朋友陪住啊。對呢隻貓嚟講，生活唔使大起大落。就算所有嘢都喺預期之內，只要唔會孤獨得自己一個，就已經過得好滿足啦。琴音陶醉貓，你可能都聽過，識啲音樂嘅人會形容自己話係音樂揀咗佢啊。咁如果換做一隻貓呢？喺土耳其就有一位鋼琴家，佢收養嘅呢隻虎斑貓 Habish，對音樂嘅着迷程度簡直係完全上晒癮啊！喺畫面所見，呢隻貓每日最期待就係等佢主人坐喺鋼琴前啊，準備彈琴嗰一刻，佢會第一時間跳上個琴度，全神貫注聽住主人彈出優美感性嘅旋律。佢好多時仲會眯埋對眼，跟住個拍子發出煲水聲添，甚至感動到急不及待要用個頭撞向主人道謝。當你見到一隻貓啊，完全融入音樂嘅世界，陶醉到呢個極致，相信就係佢精神上獲得最高級、最有藝術價值嘅享受咯。環海探索貓，或者品味仲有得培養啊，但出身就真係冇得揀啊。對絕大多數貓，陸地就係全世界啦，但對呢隻叫聖誕嘅貓嚟講，喺海上面生活先係佢嘅日常。佢係喺聖誕節嗰日被一對年輕夫婦收養，之後直接被帶上船啦，挑戰環繞日本1個圈，一去就去咗400幾日嘅航海之旅。起初呢對夫婦都好驚噶，唔知佢會唔會暈船浪啦，點知佢不但唔驚浪啊，平衡感直情好過佢2個，根本唔使太擔心佢會跌落海啊。成個旅程入面，呢隻貓每日一係就流連喺甲板曬太陽，吹下海風咁咯，一係就趴喺個窗邊望下海，或者喺船艙探索未知嘅世界。所謂冇比較就冇傷害啦。當其他貓仲喺屋企望住4面牆，佢已經過緊好自由又高質量嘅生活啊！極限挑戰貓，如果跟住中意遊山玩水嘅主人啊，最多咪都係多啲戶外活動啫。
但如果跟住世界冠軍，就好似呢隻叫 Marv 嘅貓咁，佢嘅貓身就注定冇得平反啦。呢隻嚟自美國嘅衝浪貓，佢主人曾經係世界滑水冠軍嚟，由最初喺泳池特訓佢嘅平衡力開始，到依家上山下海、滑雪衝浪，呢隻貓基本上都樣樣精通啊！依家已經玩到上晒癮，翻唔到轉頭啦。如果主人出門口竟然冇帶埋佢，佢就會大聲叫嚟抗議啊！要知道佢主人本身都唔係普通人啦，如果唔係，後嚟都唔會揀隻豬俾佢做伴啦。試想象下，一隻貓同一隻豬喺海灘曬太陽，一齊去旅行，呢種咁特別又充滿驚喜嘅組合，真係超乎現實啊！對 Marv 嚟講，真正嘅嘆世界唔係舒舒服服食完飯就瞓，而係可以不斷咁突破自己啊！貓身最快樂嘅唔係退休啊，而係生活永遠充滿刺激同驚喜啊！睇到呢度，如果搞到你懷疑人生嘅話，要知道貓同人一樣，佢哋嘅命運同生活方式可以差天共地嘅，但喺依家再冇得抵賴冇外星人嘅真相面前，無論做一隻貓定做一個人都好啦。總之唔好太勉強自己啊，亦都無謂望返轉頭，活在當下，對自己好啲就夠啦。可能有一日，當 AI 厲害到可以同街邊嘅流浪貓傾偈，到時問佢點睇其他貓過得咁嘆啊，相信佢大多數會答你：關我咩事啊？餵多我一罐好過啦。歡迎分享交流你嘅諗法同經歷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按讚同分享。多謝你睇到最後。